大家好，今日咧我哋咧就試整呢個嘅 gingerbread soda drink。咁咧整呢個大家可能有見過咧，就係上網即係啲人打開個汽水，然之後噴晒啲泡出嚟呢個畫面。咁係點樣整咧？咁呢一罐嘢咧就係薑酵母啦。咁首先咧就要整咗呢罐嘢先嘅。咁我好簡單講講呢罐嘢點整啦。咁呢個咧見到好多咧氣泡，大家見唔見到咧？咁嗰啲氣泡咧係代表咧，代表咧呢一個嘅酵母咧係好活躍喺入邊啦，咁樣咁點樣整咧？呢個咧用大概5日嘅時間整啦。咁整完之後，你見到佢好多氣彈出嚟咧，咁即係代表咧佢可以用啦。咁咧你攞個罐啦，好似呢一罐咁大啦，然之後咧用一個水啦，大概裝一罐到。咁你最好咧就用 filter water，咁就嗰啲冇加氯氣嗰啲嘅水係最好嘅。然之後你需要嘅材料得2樣嘢啫，就係咧切碎薑啦，同埋咧一茶匙、一湯匙嘅咧糖，你可以用任何糖，白糖或者即係呢個 brown sugar 都可以嘅。咁咧你就將呢一個同埋嗰個清水咧攪勻啦，攪勻撈好之後咧，咁你就閂咗個蓋，咁就將佢咧擺向一個比較暖啦，或者係即係廚房啊嘅地方啦。咁咧呢個第一步，第二步咧就係咧你要餵佢咧2到5日嘅。咁即係話咧第2日啦，同埋至到第5日啦，你都係每日都要咧俾同樣份量嘅碎薑啦，最好切碎薑啦，同埋係 organic 即係天然有機嘅薑。咁啲薑使唔使洗咧？唔使洗嘅 ，OK，除非佢可能有啲泥啊，咁你抹走佢啦。因為如果佢係 organic 嘅薑咧，佢本身出邊都有好多好嘅細菌，你都會想咧嗰啲菌咧去到你嗰個嘅酵母入邊咧，都會幫到手去發酵多啲唔同嘅菌嘅種類咁樣啦。咁係啦，咁3到5日之後咧，你就會完成啦。完成嘅時候咧，你就可以用呢一個嘅酵母啦，呢個薑酵母咯，叫做咧 gingerbread baby， 因為入邊有好多唔同嘅 baby 喺入邊。咁你打開咧，通常咧就會聞一聞啦，一陣酸酸地嘅味嘅，但唔係嗰種變壞酸酸味喎。同埋咧，佢邊咧就會有好多少少嘅泡泡咧喺度咧彈嘅。咁咧記住喎，你整完呢一個啦，咁我係前兩日擺咗喺雪櫃攞出嚟嘅。咁如果你每日咧，即係你擺喺個溫暖嘅地方嘅話咧，你每日都要餵佢嘅。咁用同樣份量嘅薑啦，同埋咧糖去餵呢一樽 BB 嘅。咁然之後咧就係點樣用佢啦嚇？咁如果你話喂唔係喎，我唔得閒喎，可以點算啊？擺喺雪櫃啦。咁你可以1個禮拜餵佢1次到啦。咁我對上嗰次應該係多過1個禮拜，唔記得餵嘅。咁但係咧，佢好乖啊，佢仲再生啊。同埋咧，佢有個好得意現象就係咧，如果你發現咧，你餵完佢之後咧，佢係好 active 嘅話咧，佢好多啲聲咧咁樣飛出嚟，係代表佢邊咧係食緊嘢。好啦，咁我哋開始咯喎。介完呢一個 gingerbread baby 之後，咁呢度咧就係所用嘅材料啦。我今日會用到咧係1公升嘅一個果汁啦。咁然之後3個空樽啦。咁記得要買呢啲咧可以咁樣閂嘅樽啦。咁可以咧等佢啲氣咧傳得好好，同埋令嗰個即係 bubbly 個氣泡嘅狀態咧更好啦。咁同埋咧有呢一個啦，就係過濾咧嗰啲 gingerbread 出嚟嘅。咁另外就係我呢個 gingerbread baby， 仲有呢個就係咧，咁我陣間會將呢啲咧倒出嚟噶嘛。咁咪變咗咧，我要再 refill 啦。咁我就需要咧新嘅薑同埋糖咧，同埋咧啲過濾嘅水咧去幫佢咧再去餵養啦。咁好啦噃，我哋開始啦。咁首先咧攞一個好乾淨嘅匙羹啦，最好就冇油啦，最好洗一洗先再用嘅匙羹啦，就咧去攪佢咯，一定要乾淨，如果唔係咧你個gingerbread baby 咧就會係咁先噶啦嚇。咁咧攪佢啦，攪勻佢，然之後咧就發生咩事咧？因為我有3樽啦，諗住整3樽，咁每一樽咧我都會落咧大概50至到80 ml 嘅 gingerbread baby， 然之後咧我就會 top up 咧，就會咧加個果汁咧就會300 ml 啦，咁剩低咧就會加水，因為咧我發現呢啲即買嗰啲果汁咧其實係夠甜，咁所以我又唔想啲細路整俾細路係唔想啲細路咧飲咁甜嘅嘢，咁所以咧其實我發酵大概1日或者2日咧就已經夠啦。咁呢個有冇竅門咧？嘅竅門係有嘅。譬如如果你想喂，我想聽日即刻飲喎，可以點樣咧？咁你將呢個咧 gingerbread 呢一個咧就加到100。咁但係小心喎，如果你加100嘅話咧，咁通常咧你可能見上網都有人教咧，喂你剩翻咁多咪得咯，係咪啊？即係冇問題啦咁樣。咁但係如果你落到100 ml 嘅話咧，你要留翻咁多嘅安全，最安全嘅一個狀態係你留翻咁多空位。如果唔係嘅話咧，當你開嘅時候咧，其實佢好多氣啦同埋泡咧需要排出嚟。咁如果你落到咁少嘅話咧，啲空位係唔夠用嘅。呢個經驗所談嚟，OK？呢個廚房係俾嗰啲唔夠位嘅gingerbread試過噴過嘅，而最慘痛一次係用咗西瓜汁。而嗰個西瓜汁其實係我自己即係自己用自己整嘅 juice 嚟嘅。咁係我哋個天花板都係有紅色嘅點點啦。咁其實係好恐怖，同埋頸都痛嘅一個慘痛 clean up 嘅一個記憶嚟嘅。咁所以如果你真係啦，喂我好心急喎，我想快啲飲喎，咁你或者想好有好多氣嘅話咧，咁你落到100啦，最盡㗎啦 ，OK？ 你唔好諗住再落多啲，你都可以落試多啲，然之後睇下個效果會唔會同唔一樣 ，OK？ 不過就唔建議 OK。好啦，咁我哋言歸正傳咯喎，因為都幾好玩嘅，我覺得呢一個嘢因為果汁咧我就而家唔俾細路飲㗎啦嚇，果汁其實冇純糖啦，咁你飲一杯果汁其實係等於好多個即係水果壓縮出嚟嘅果糖，咁呢啲一飲落去咧，其實身體直接就去咗乾啦，咁對身體就十分之唔好啦。咁但係咧礙於咧呢一個嘅即係 gingerbread soda 啦，其實係變咗好多好有益嘅對腸啦，好有益嘅一啲嘅菌啦，咁所以咧我都會仲整俾細路，但係我都會嘗試咧就係整咧冇咁甜嘅。如果我整俾自己嘅話咧，我會點做咧？我就會落檸檬汁啦。
同埋咧我就會落一啲香料，譬如薰衣草啊，或者chai tea 嗰啲茶包落去，咁都係好飲嘅。即係你少少微甜啦，你唔好諗住哇，即係好甜咁樣啦，咁就唔會嘅。咁但係我覺得我哋大人就 OK 啦，即係中年人士都係唔好食咁多糖就會好啲嘅咁樣，係啦。咁好啦，咁我就整㗎啦噃，整完再俾大家睇下係咩情況啦。咁呢啲就舊嘅薑啦，咁有啲都係新嘅薑嘅，咁但係就冇乜所謂，因為你之後就會補咧新嘅薑入去啦，咁你就擎好佢啦。咁呢個大概咧係150 ml 嘅，咁你見到咧佢嘅顏色咧係會係咁樣嘅，好似一啲污糟嘅水一樣啦。咁但係咧十分之好用嘅噃。咁呢一度咧，咁你大約啦，即係唔需要太認真嘅，即係認真嚟都唔需要太認真嘅。咁啊大概都50啦，咁望下啦嚇，係啦。咁因為大概50度啦，咁呢度咧我會大概落50度咯。咁我望一望先。係啦，50啦，咁呢度咧大概都係50度啦，咁倒晒落去啦。咁其實咧最好嘅做法，譬如你好似我咁，即係我哋屋企4個人啦，咁我整呢一個嘅話咧，其實最好咧就係咧，可能有一啲嘅樽啦，1樽或者2樽，其實你落少啲都冇所謂，即係你落到可能40 ml 都已經可以，因為你都想咧嗰個嘅發酵嘅時間咧可以慢啲，因為少啲 ginger 嘅話咧佢發酵慢啲咧，咁變咗你飲完1罐咧，第2罐就已經準備好啦。如果同時間咧好似我而家咁啦，3罐咧其實都差唔多嘅話咧，咁其實佢哋咧發酵完成嘅時間差唔多啦，咁佢最尾嗰罐咧開到最尾嗰罐嘅時候咧，佢就會偏酸啲，同埋咧冇咁甜嘅。咁所以睇下你自己個管理啦。咁但係因為我今日純粹做個示範，咁我就大概係咁啦。咁但係可能我最後都可能會向呢一樽加多少少加唔加好咧？咁呢度就300毫升嘅，大約300毫升啦。後邊就寫嘅因為果汁啦。咁我之前就會用自己整嘅果汁去做嘅，但係其實個效果咧冇乜太大嘅唔同啦。同埋就係其實飲落去個味道咧都唔影響嘅時候咧，咁大家可以買嗰啲咧即係樽裝嗰啲已經準備好嘅果汁，因為咧你自己榨嘅時候其實好麻煩，除非有部機啦。如果唔係你要將咧所有咧嗰啲好微細嘅一啲嘅果肉啊果蓉咧，你要將佢全部整走嘅。如果唔整走嘅話咧，其實發酵出嚟嗰個嘅味道啦係有啲怪怪地嘅。咁所以咧我而家都轉咗咧買呢啲咧。果汁現成嘅果汁就去做呢一個嘅 juice 啦，咁我就會整埋剩低嗰3樽啦。好啦，咁呢度咧就係最後邊4樽嘅，因為咧我仲有100 ml 嘅果汁剩啦，咁我就唔想擺晒入去咧呢3大樽入邊喎，因為會變太甜啦。咁所以我就整多個細樽啦。咁細樽嗰度咧100 ml 果汁嘅時候咧，我用咗4湯匙嘅 ginger buck 喺入邊嘅。咁而家做咩事咧？就係咧加水啦。我就會咧而家即係安全為上，唔想咁多mess 啦。咁所以咧我就會大概落水啦，落到呢一度啦。咁然之後咧就可以咧搞掂就呢個 ginger buck soda 啦。好啦，時間關係就已經整好4樽咧ginger buck嘅 soda drink 喺度啦。咁有一樣事項就要注意係乜嘢咧？就係你24小時一定要咧打開佢一次，等佢透下氣。如果唔係咧太多氣累積喺入邊嘅話咧，咁佢就會咧爆樽嘅嚇。咁好啦，咁處理完呢一個啦，咁啊大概1日到2日度咧，咁你睇下你中意氣，即係佢 bubble 嗰個情況有幾多，咁你就可以飲用噶啦。咁最好味係點樣啊？梗係咧，當你發現佢入邊咧已經搞掂啦，係你中意嗰個即係 bubble 嘅情況嘅話咧，咁你就可以咧擺落雪櫃啦，冷凍佢啦，咁咧係好飲嘅。好啦，咁啊搞掂完呢一個咧易飲之後咧，咁我哋咧就再去餵養我哋嘅薑 B 啦。咁頭先你見到咧原本係滿嘅，咁而家已經咧大半去咗啦。咁我會點做咧？我就會咧就將一匙羹嘅糖啦倒落去，同埋咧將呢一啲嘅薑咧都倒落去。咁咧倒完落去之後咧，我就會咧再補清水嘅，水咧係好緊要啊。咁我呢個都係 filter water 嚟嘅。咁我哋呢度水就冇落氯氣嘅，咁所以你用水嘅時候咧，記住揀咧冇氯氣嘅水。如果唔係嘅話咧，你係做唔到咧呢個 ginger buck 嘅。OK， 好啦，咁加水啦，加滿佢啦。咁跟住咧，我就會攪溶晒啲糖之後咧，咁又係咧冚翻個蓋咧，攪完佢啦。好啦，咁冚翻個蓋咧，你係擺喺溫暖地方啦，等佢發酵咧，即係1到2日嘅時間啦，咁你中間咧你都會繼續去餵佢嘅。如果你擺響咧室溫嘅話咧，咁你就要每日咧其實都要餵養嘅。咁有時候我會超過24小時嘅，咁但係咧總之你唔好太耐得噶啦。如果唔係話咧，佢入邊個薑 B 咧就會咧餓死啦。咁講翻個啦，咁如果你話唔係喎，我呢有4樽嘢，起碼可以飲咧4日或者耐啲喎，1個禮拜喎。咁我就會建議將呢樽嘢咧擺喺雪櫃，因為咧其實你每日咧要餵養佢嘅話咧，咁佢入邊嗰啲嘅佢入邊嗰啲嘅薑咧會越多啦，同埋咧你之後就會越嚟越多薑喺入邊咁樣嘅，就係咁樣啦。咁所以如果你整完1轉之後可以咧餵養完佢咧就擺喺雪櫃啦，然之後等佢下次要用嘅時候咧拎出嚟解凍啦，室溫，跟住再咧餵翻佢，等佢1、2日餵養之後咧，你又見到好多 bubble 響，已經見到 bubble 喺入邊係咪？咁你又等見翻啲泡嘅時候咧，你知佢好 active 嘅時候咧，咁你又可以再整咧下一 round 嘅 ginger buck soda 啦。希望大家中意啊！希望頭先講解咧都夠清晰啦。咁如果大家咧中意呢個嘅即係 ginger buck soda 嘅話咧，可以咧留言話俾我聽啦。或者如果你喺整嘅過程之中咧有咩疑問嘅話咧，都可以咧隨時發問。係啦，希望你都 enjoy 呢一個無糖有少少糖啦嚇，無糖嘅呢個有氣 soda 係好多益生菌，你嘅細路同埋你自己都會好中意。好啦，下次見，拜拜。